被人拖欠金錢，嗰種感覺其實一啲都唔好受。不過喺香港，其實有一個地方專門為呢一種情況而設，小額錢債審裁處75,000蚊以下嘅金錢申索無需律師，費用亦都相宜。呢邊指南會一步一步帶你了解成個程序。首先，申索上限係75,000蚊，呢條界線喺2018年由原本嘅5萬蚊調高。假如你嘅欠款只係略為超過，都可以選擇放棄超出嘅部分，再喺審裁處追討餘額。入稟之前其實唔使太急，好多時候一封列明金額同還款期限嘅追討信，或者一次認真嘅協商，可能已經足以解決問題。但假如對方一直冇回應，甚至拒絕付款，咁就應該及早入稟。入稟嘅程序其實冇你想象中咁複雜，你需要填妥表格1同埋表格2，親自到登記處遞交同埋繳費，之後法庭會將文件送達對方，並且安排聆訊日期，一般喺入稟之後60日之內。講到費用，入稟費按金額分為4級，由20蚊到120蚊不等，遠遠低過區域法院嘅訴訟費用。咁使唔使請律師呢？答案可能會令你鬆一口氣。唔使，根據法例第338章，審裁處一般都唔准律師代表任何一方。呢個安排正正係為咗降低普通市民追討欠款嘅門檻。不過有一點好重要，勝訴只係第一步，判決並唔會自動執行。如果對方仍然唔肯還錢，你需要主動申請執行程序，先至可以真正將筆錢追返。由評估、入稟到最後執行判決，咁最討意全程都會陪住你。而家 WhatsApp 聯絡我哋，免費評估你嘅個案。